而家我哋調完頭拍完位咧，就考路試，跟住打左燈左轉，一路轉，沿住個三角個位置洗菜，打左燈，開始扭軚，望下右邊，望翻過嚟，再望右邊，望翻過嚟，一路轉，係啦。考官視我哋左轉啊，我哋一路轉，望下好多車啊！嗱，去到虛線停咗佢，拉手掣。啊，我哋把握機會時間㗎嚇，因住車啊巴士嚟緊，等一等嚇。等一等。我哋再等第二個機會。好嗱，我哋又準備啦，前邊開車，一路睇住右邊嘅車。嗱，好多車嚟緊嚇，我哋要小心嚇，唔好同佢鬥爭位，亦唔好同佢搶位。嗱，呢架過咗啊，有機會啦，好空嘅距離，轉咗，因住嚟緊嘅的士。嗱，我哋一路上，考官視我哋直去紅燈。我哋去到呢條白界停車，望左右鏡，好停晒。好，交通燈轉燈啊，入波鬆手掣，望左右鏡，一路直上，望下路口，再上，望下路口，再上。嗱，小心的士啊，佢會走過嚟㗎。我哋繼續沿住呢一條路行就得㗎啦。啊，留意邊鏡。繼續行，嗱，維持大概30零嘅時速就啱㗎啦。留意後邊車，再向前行。嗱，考官示我哋轉右，前面個路口轉右，我哋打右燈。嗱，落車啦，一路減速，一路減，繼續減，再減慢。個眼即刻望過去，轉過右邊，轉過呢行嘅中間嚇，中間有個車停喺度，我哋行翻空位嘅中間。然之後一路轉右，雙白線記得停車。好，停晒，拉手掣，睇下有冇車嚟先。冇啦，轉過嚟，再望一次，一路落，一路沿住中間駛落去。嗱，小心前面修路嚇，我哋要轉線，打燈，望鏡。再望盲點，跟住打翻左燈，行翻左邊嗰行，再望，好，黃燈，準備停車，解慢啲，望後鏡，左右鏡，去到白界停車，拉手掣，空檔，好，交通燈轉燈啦，入波送手掣，望左右鏡，一路沿住左邊去嚇，留意下左邊嘅路口，嗱，有架車停喺度嚇。咁我哋要爬頭，留意後邊啦，好多車，我哋可以等嘅，我哋停喺度等，等到安全先至去，唔使急嘅。係啦，睇，再睇，好，冇車，望邊鏡盲點，咁啊扭過嚟嚇，然之後望下呢架車行翻左邊，再望，一路跟翻呢條路，大概2/3嘅路面向前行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個車快，你可以轉個低波嘅。我哋入個二波，一路慢，大概維持40嗰個公里時速就啱㗎啦嚇，唔需要太快，一路沿住條路向前望，啊，留意後鏡，睇下邊鏡，留意有人嚇，小心佢啊！好，一路向前行，繼續向前行，一路向前行。考官示我哋喺前邊個交通燈轉右，好，我哋打右燈啦，望下邊鏡，再望，一路減慢，再減，望下左鏡，停咗先，佢前面未開啊嘛，嗱，再開，再望鏡，嗱，呢個燈轉得好快㗎，我哋小心嚇，隨時會轉㗎啦，係咪？係，再慢，係，望下左鏡。望後鏡，好，停晒，
好，轉燈啦，入波，手掣，望下左鏡，嗱行啦，唔係好快轉燈㗎啦，拖住個腳仔轉，望過嚟右邊。嗱呢個彎咧，我哋轉咧一轉就要行右線㗎啦，因為左邊係巴士站啊，一路行，望下左鏡。嗱，我哋要爬頭打右燈，望鏡橫點。嗱，因為仍然有車嚇，我哋小心啊嚇。OK， 佢行埋一邊，我哋去啦，望下呢個車，再行前。因為前面仲要爬頭嚇，係我哋睇鏡橫點行開啲，係因住佢又喐啊嚇，又因住呢架喐啊嚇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，然之後打翻左燈望下，一路向前行，沿住路嘅中間一路行，回指揮燈啦，一路行，係望下後鏡望前，望下左右鏡望前，因住人啊，我哋一路前。路嘅中間停車，望下左右鏡，手掣空檔。哦，去得啦，入波，鬆手掣，望下左右鏡。嗱，左邊有架車喎，褪後緊嚇，我哋因住佢啦，係一路行，佢冇妨礙我哋繼續行。一路沿住呢條嘅彎，嗱，我哋要減速，標時仲要踩下腳掣減速嚇。一路沿住個彎望過去，一路望向前，望下後鏡望前，一路望住前面個彎，條路嘅中間，再沿住中間望過去，沿住個中間嘅中間，中線嘅中間，中間。好，要慢車啦，係望下後鏡，望下左右鏡，減速，去到適當嘅距離，好停車，拉手掣，空檔，燈啦，入波，鬆手掣，望下左右鏡，望下後鏡，一路向前行，一路向前行，一路向前行。嗱，前面慢啊，我哋都要行。嗱，過咗第一個燈咧，呢個燈紅色，我哋都要去，小心過馬路嘅人。我哋一路向前行，打右燈爬頭，望下右邊嘅路口，再望鏡，橫點，小心路呢車罅有人走，打翻左燈，小心迎面嚟嘅車嚇。嗱，望下呢架車，望前，一路靠翻左。哦，轉燈，我哋要停車，望後鏡，左右鏡，好，停晒。好，轉燈啦，入波，鬆手掣，睇人啦嚇，望左右鏡，再睇呢個人，一路行，跟住呢個人嚇，好，一路轉左，一路行。哦，有架車坐喺度，要打燈，準備望下隔離，再望橫點，一路向前行。一路向前行，跟右邊，一路向前行。嗱，因為呢條路咧，左邊係唔可以直去嘅，只有右邊先可以直去。我哋要返市場就所以要選擇右線嚇。好，轉燈入波，鬆手掣，望左嘅嗱，一路行。我哋打返左燈，小心左邊嘅車嚇。我哋行翻左邊，再望一次，一路跟左邊行，因為呢度係兩行行車線，所以我哋行翻左邊。嗱，我哋留意後邊啲車啊，因為前啲咧呢度係一行線嘅，我哋行翻中間，一路行。嗱，我哋行中間小心要妨礙到後邊喎嚇，唔好 cut 到佢嚇。嗱，一路行沿住中間，一路向前行，綠燈繼續向前行。嗱，而家我哋維持個車速大概40公里時速就啱㗎啦。咁過咗呢個燈咧，我哋又稍為行翻路面嘅2/3咁上下啦。咁留翻啲位咧，後邊要爬頭由得佢啦，我哋都管唔到，係咪？總唔知係留意就得啦。
小心有人過馬路，一路行，一路向前行。咁考官呢，視我哋會喺度停車嘅，打咗燈，一路減慢，就喺度停啦，望下後邊，好拉手掣，好空檔。咁示意我哋再斜坡開車，打右燈入波，留意後邊。有車都唔好開啊！一路留意住後邊邊嘅。有機會啦，好望鏡橫點，一路前回翻燈。考官示意我哋左轉翻市場啦，好打咗燈，因為前邊塞車，紅綠燈啊，我哋停喺適當距離停車啦，手掣係望下左右鏡，前面開車啦，入波鬆手掣，望下右鏡，一路沿住左邊轉，一路轉，一路轉，留意車啊，一路向前行，一路向前行，我哋轉翻去市場，望下，好扭帶，一路望上去，好，考官示我哋喺度停車，我哋停，好望鏡，完全停晒，拉手掣。阿 Sir 示意我哋再開車，做個斜坡開車，望鏡，再望盲點，轉翻入去，轉入去嘅時候因住有車駛出嚟，我哋轉都唔使太急，一路行，一路行，一路行，一路嚟到呢度，呢個泊位，咁停咗喺度，拉手掣，入呢度，熄鎖匙，咁就考完㗎啦。